各位觀眾好耐冇見面啦，咁始終有緣，咁我哋今日又可以相見。唔經唔覺，我喺呢度已經逗留咗差唔多8個月啦，喺呢個小小嘅髮型屋。我係喺2025年嘅8月30號喺呢一度做幫人剪髮嘅。OK， 跟住話題一轉，講翻少少嗰啲居屋片嗰啲風水先。點解我出咗幾出之後就冇出呢？咁我冇呃大家嘅，我會繼續出。但係呢，佢而家嗰啲居屋嘅流程呢，同以前唔同。以前佢一早呢就係出晒個樓書噶啦，而家唔知點解到今日呢個樓書都係未出嘅。咁我哋淨係得個地盤啦，同埋個屋苑嘅大概嗰個結構，咁樣所可以講到嘅呢。即係根據呢啲咁少少資料，可以講到嘅唔係話太多。我而家都仲喺度諗緊，究竟其餘嗰幾個屋苑未做嗰幾個屋苑，例如將軍澳啊嗰啲，好唔好等埋個樓書出咗先一齊同大家講，定係就咁講呢？咁我而家都仲諗緊嘅。以前佢就一早出㗎啦，唔知點解而家係掉咗。好啊，唔好講其他嘢，講翻今日呢個 topic。有殺先論殺。嗱，有殺先論殺咧，就不嬲經常都聽到㗎啦。咁有時我都會同自己諗下，八字不外乎都係嗰5個五行嘅啫喎，分陰陽，即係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，呢10個字。呢10個字可以係代表殺啊，可以係代表比劫傷食財財印剽，其實都係呢10個字喎。咁點解將呢10個字套入一個殺字呢？我哋就要睇咗先呢。其實係咪真嘅呢？咁有冇懷疑過呢？於是乎，我自己去研究下。首先殺係咩嚟先？殺就係譬如你係本身係水先啦，咩克水啊？土就克水，所以土咧就係水嘅殺啦。咁乜嘢克土嘅咧？木克土，所以木咧就係土嘅殺。咁咩克木咧？金錢克木啦，所以金就係木嘅殺。咩克金啊？火克金，所以火就係金嘅殺。乜嘢克火啊？自然翻去水克火啦，所以水就係火嘅殺，得唔得？咁分陰陽，陰同陰叫殺。陰陽咧嘅關係就係叫官 ，OK？嗱，譬如講翻個木先啦，你本身係木，你係甲木嘅 ，OK？甲木咩克你啊？艮金，金就克你啦，艮克個甲，依個就係陽同陽之克，若同性相克叫做殺。如果佢係辛金，即係陰金咧，克一個陽嘅甲木，依個就叫官。咁有殺先論殺咧，呢個字咧就係以殺為先嘅。OK， 喺幾百年前，我哋論八字，當然係有殺先論殺，以殺為先。點解咧？以男人嚟講，殺就係代表佢嘅事業、佢嘅上司、佢嘅仕途。以女人嚟講，一樣係可以代表事業，但係更重要嘅係代表佢老公。咁你諗下喺幾百年前，我哋論命批命，有殺先論殺，對於個男人就一定啦。但係對於個女人嚟講，佢殺基本上個老公就係佢所有事啦。但係今日就未必一樣。今日因為以前咧係好注重仕途噶嘛，一個男人最光宗耀祖嘅當然係要升官啦，走去一個即係一個主流啦，考官啦，係咪？考官場啊，科舉啦，咁有殺先能殺，咁殺就代表所有嘢啦，唔係你嘅財富，未必係你明星，但係今時今日可以係好多嘢。嗱，今時今日有好多人都講冇錢啊，我睬你好傻啦，你俾我估我做啊，我都唔制啦，係咪？啱唔啱啊？好多人佢一生注重嘅就係錢，所以同殺咧係冇乜必然關係。你一生係要睇過你自己個五行啦，又或者你克嗰個五行先係真喎。有啲人唔係，
有啲人咧，佢話我一生咧都係要出名，出名真係最緊要，殺乜鬼啊？係咪先？啱唔啱啊？我對做工冇興趣，例如藝術家啦、表演者啦，又或者好多嘅發明家，有啲自我思想，因為傷食啊，我哋講傷食就代表自己身嗰個五行啊嘛。譬如你係水嘅，水生木，木就係你嘅傷食啦。你自己身個五行，譬如係你嘅喜神啦，亦都係夠強嘅。咁你嗰你嘅仕途咧，其實就同佢息息相關嘅。譬如你教書嘅，都係以傷食為準嘅。咁呢個就係你身個五行。咁呢個就係論傷食，就唔係論殺。OK，咁有啲人覺得傷食係好緊要，仲有唔好忘記傷食就生財。咩叫名利雙收啊？我哋成日講有名先有利啊嘛，啱唔啱啊？你出咗名嘅，自然會多人嚟揾你啦。咁傷食名聲係咪緊要過殺啊？係嘛？呢個係今時今嘅社會咧，佢係分散開，唔係好似以前咁單一，淨係要睇個殺字。咁啊，女人啊更加係啦。以前嘅女人當然係睇個殺字啦，佢個財、佢個名聲，乜嘢都係乜嘢？睇佢老公，係嘛？如果佢嫁得貴官，佢自然有名聲名利一齊來。所以女人論殺，男人論殺喺幾百年前係理所當然，但係小弟覺得唔係今日。好啊，今日應該點咧？OK，咁嗱，同埋殺係咩？講多啲啦，殺係咩嚟咧？殺就係一啲譬如你行殺運啦，或者你自己嘅五行殺好重啦，你經常會感到壓力啦，又或者係一個自我約束。如果係一個運就係一個外在嘅約束啦，因為佢係壓制你，去克制住你嘛。咁呢個就係一個心理嘅問題啦。嗱，我打人，我欺負人。梗係咩啊？係應該㗎啦，梗係冇問題嘅，係咪先？你打我啊，人欺負我啊，得唔得？咁梗係唔得啦，係咪先？我係咪好緊張？梗係要緊張啦。呢個係一個心理嘅角度嗰個問題。殺就係話人哋去約出嚟，人哋去管束你，人哋欺負你，你心理上覺得係要緊啲嘅，但並唔代表呢樣嘢係重要㗎嘛。説到底，有殺先論殺，都係要分佢嘅喜忌嘅。咁講佢喜忌之前，我想插一插官殺咧，有啲書籍論咧就係話官殺係嚟得快比較慢，所以我哋要先論之咁樣。其實小弟覺得呢啲係交流。官殺不外乎都係嗰幾句説話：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，係呢10個字。佢可以係官殺，亦都可以係比劫。點解官殺會快啲慢啲？如果官殺無根，何謂慢？如果官殺本身係土，咁佢點快法？所以所有嘢我哋都應該係回歸翻最原始個基本步，佢個五行陰陽屬性相對佢嗰個命盤起身嘅發生嘅作用，唔係單單睇一個字，咁個意義係不大。好啦，咁官殺咧。係有佢嘅作用嘅，佢有特別之處嚇。凡係官殺嘅運咧，通常譬如假設啦，你順行咁先啦，比劫、傷食、財財、官殺咁樣一個順行嘅，通常去到官殺嗰個運咧，就係一個轉折點。嗱，相反你逆行嘅。你行財財先啦，財財傷食比劫，跟住就印梟，跟住官殺咧，去到官殺又係一個轉折點嚟嘅。因為官殺呢個特性咧，我哋叫做兩頭蛇。嗱，咩叫兩頭蛇咧？我呢度解釋下。譬如你本身都係用木嚟做例子啦，係乜嘢克例啊？金就係穿黑木㗎嘛，係咪？咁所以金就係你嘅官殺啦。咁即係金嘅話，你認識金就黑木啊嘛，金就係你官殺啦嘛。咁點解佢我話係兩頭蛇咧？佢唔係成日都克你㗎咯喎。你試想像下，如果你命局或者運係嚟咗個水，會有咩後果啊？就會變咗金就唔係黑木咯喎，就變咗金生水
水就生木咯喎。所以呢個嗱，我再重複，你本身係木，金就克你啊嘛，係咪？如果你係有個水嘅，係咪變咗金生水？我哋先生後生，先生後克噶嘛。咁所以就係金就生水，水就生木，咁變咗順勢而生，咁就變咗幫身噶咯。所以呢個咧觀煞咧就係一個其他變通星冇嘅特性，就係佢呢個兩頭蛇。其實其他半點星都可以有嘅，不過就我哋唔係咁樣睇，同埋唔係咁表面咁睇咧。咁我哋而家先講一個最初階嘅觀察兩頭蛇咁先算咯。好啦，好啦，嗱咁，但係好似頭先嘅例子，金生水，水生木。咁如果有煞咁我哋係兩煞嘛？錯。如果佢真係幫你咧。我哋有煞先論印喎，印即係水啊，係咪？你冇印嘅，你講咩都冇意思，係咪先？煞印相生，有煞冇印，你點生？係嘛？冇得生嘅喎，印即係喺呢個 case 即係水。所以我哋睇觀煞其實係要睇埋印，印比觀煞重要喺呢個 case。仲有，如果你有煞冇印，你身強唔怕煞啊嘛，煞係好嘢嚟噶嘛。咁都要你身強啦，大佬。如果你個身，譬如你自己本身木啦，你啲木唔強，你點駕馭煞咧？係咪？所以淨係睇一個字，我覺得嘅意義係不大。咁説到底，八字係要整體嚟去睇，睇下佢成個八字呢8粒數呢8粒五行。佢嘅格局係乜嘢？佢嘅喜忌係乜嘢？佢有咩連鎖反應？佢有咩化學作用？而唔係單單睇一個字，亦都好重要嘅。你就要問下命主，其實佢想追求啲乜嘢？我想追求嘅係錢喎，咁樣咁錢又係睇大啲嘅。所以有煞先論煞，我就覺得佢除咗係一個兩頭蛇。佢又或者佢可以將你嗰啲嘢放大啦，譬如我煞印相生啦，我講翻煞印相生嘅例子啦，就係一個外力，譬如你行煞運啊，唔係本身有個煞字喺你命盤啦，就係一個外力去幫助你升官啦。如果煞係你嘅喜神，係嘛？因為外力佢協助你，咁當然係嘭嘭聲啦，係咪先？但係如果你夠身強，咁我以下咧舉一個例子咧。如果你係同煞咧好有抵觸嘅，可以駕馭到煞嘅，亦都係做咗一番大嘅事業出嚟。但係好似我哋呢啲咁嘅普通市民咧，其實我自己覺得係要整體咁睇。好啦，跟住我同大家舉個例子。好啦，呢個就真係大人物啦，即係殺氣騰騰啊！睇個名都知殺氣騰騰啦，希特拉係咪先？第2次世界大戰 ，OK， 咁應該殺好重啦，係咪啊？但係相反，其實佢八字最重嘅咧係傷食，傷食即係你吐出嚟嗰個，佢本身就係丙火啊嘛，火就生土，咁即係話土就去佢傷食啦。好啦，大家睇下，佢連柱成柱都係土，幾醜嘛？月柱戊辰，成柱都係土。嗱，第3柱就丙寅 ，OK， 好啦，咁你睇下佢第4柱就丁酉啦。咁我睇翻佢唯一嘅煞星，煞星即係水啦，係咪？因為佢自己本身係火啊嘛，就藏咗喺年支嗰啲餘氣、月支嗰個尾氣嗰度。咁其實係連個主氣都冇，佢煞星一啲都唔強，相反。佢傷食係非常之強，即係話呢個人佢係藝術家嚟喎，其實係真係藝術家嚟。佢本身係一個可以話潦倒嘅藝術家啦。咁試過流落街頭添。咁但佢本身係就好想成就一番事業嘅。嗱，無論煞啦，而佢最扎根係風雲變色。而佢本身點啊？青雲無上啊，應該話青雲無上就喺呢一處1924至1933嘅甲子大運，甲同埋個己
就合咗咩？合咗土，即係話個甲由個印就變咗乜嘢？變咗個相食喎，即係有加強個相食。子當然子就係個煞，但係子同個丑咧係合咗咩？又係合咗做土。子同個丑又係合咗，亦即是話又係變咗相食。咁成柱都係相食。而呢條柱係令佢青雲直上，由坐監打仗受傷坐監入黨，至到去做首相都係呢條柱發生。咁你話，咁跟住就犀利啦。第二條柱1934至1943年癸亥，嗱呢條就真真正正嘅官運，係官唔係煞啊，係官運啊，官煞大運啦，你咁。咁啊呢條柱就引起第二次世界大戰。點解？因為佢相食啦，相食永遠都係咁睇，唔係一個單一咁睇嘅。你話個官煞克我，但我亦都有啲嘢克翻個官煞嘅。佢土就係克呢條咩？成條嘅水，因為癸亥成條就係水啦嘛，啱唔啱啊？佢嗱一條咁重嗱，我成日都話，如果係天地相一氣嘅咧，就唔係1+1嘅啦。天地一氣係3倍力量都唔止，唔好話佢同你有合化嗰啲唔提先，係嘛？好啦，而你前邊嗰2條柱都係要克制依個官煞嘅。第二次世界大戰，你話精唔精彩？係嘛？咁依個咧就係、可以話官煞咧帶俾一啲大事、大人物嘅大事嚇，但係全部都係要睇佢嘅強弱啦、佢喜忌啦，同埋佢整體嘅。好啦，今日就嚟到呢度先，希望都講得有趣啦。今日個咪唔係咁得，咁啊希望各位多多包容。咁啊，小弟下次睇下可唔可以做好啲啦。拜拜。